大衛喺呢個懺悔詩裏邊求神洗去一切嘅罪。第二節，求你將我的罪孽洗除淨盡，並潔除我的罪。仲有佢話到第七節，求你用牛膝草潔淨我，我就乾淨；求你洗滌我，我就比雪更白。今日我哋有冇喺禱告裏邊向神嚟到認罪呢？如果我哋知道我哋嘅神係一個公義而無所不知嘅神，正如先知拿單指責大衛，佢話你喺暗處做嘅事，將來喺明處裏邊呢都會嚟到顯露翻出嚟。其實冇一個罪可以隱藏，正如中國人所講，紙係包唔住火。而一日呢個罪，如果你冇對付嘅時候，就會當眾嘅流咗出嚟。我諗嗰啲淫照事件呢，就俾我好深嘅體會。聖經話到你喺暗處做嘅嘢，將來喺明處嘅就嚟到去裸露出嚟。我諗佢哋嘅主角點會諗到全世界嘅人都會睇到佢哋喺淫亂裏邊所做嘅事呢？所以我哋喺禱告裏邊好重要一個嘅質素或者要素係咩呢？就係先去認罪。我哋求神除去我哋一切嘅罪。當然而家我哋嘅呼求就唔係求你用牛膝草除去我嘅罪，因為當時牛膝草就係我哋嚟到洗嘢嘅。咁呢個象徵性嘅即係表達方式。今日我哋知道係因為耶穌基督嘅寶血去為我哋被釘十字架，以致到我哋因為佢嘅救贖而可以得到潔淨。我就求神嚟帶去赦免我哋嘅罪，用佢嘅寶血塗抹我哋一切嘅過犯，叫我哋唔再陷喺呢個罪嘅裏邊。呢個係好重要，罪會將我哋嚟帶去壓死，叫我哋嘅心裏邊不安。但係如果我哋能夠得到神嘅赦免，我哋就有呢個赦罪嘅平安以及喜樂啦。求神幫助我哋每一次禱告之先，係真心嘅悔改認罪咯。